又話在日本，我話喺日本啫嘛，屌，我話啫嘛，你哋仲 get 唔到啊？社會時事 sense 有啲低喎。嗱，咁啊日本啦，嗱，咁喺日本度啦，係咪？嚇？冇條女點得㗎？得，大家做俾你，做條女俾你。你想要咩女？一定要俾呢啲福利，一定要俾大家㗎啦，真係唔使諗嘅呢啲，真係唔整都對唔住大家，真係嚇。走先拜，你哋要美女啊嘛，屌俾你哋咯，做俾你哋都話，做乜走一齊走，煲底見係咪要嚇？嗱，唔知咩事，即係唔知我個 topic 講咩咧，或者即係你都唔知嘅話咧，就你可以 search 下 Take 呢啲片啦嚇，Take 呢即係你唔中意佢都話知你㗎啦嚇，咁但係總之佢有講啦，起碼阿卡爾都有嘅嚇，你唔中意阿 Take 呢，你都可以睇卡爾，卡爾都出咗條片嘅 ，Andy 哥約咗佢哋大阪直播，哇流量之鬼 Andy 哥真係。你睇下佢住大阪嗰啲，即係有啲住大阪啲 YouTuber 都唔揾啊，就揾佢啊！真係即係各取所需啦嚇，即係又唔好講到咁撚衰啦，即係擺到明咧就擺個擂台出嚟咧，就俾你俾個台你咧，就俾我撚㗎啦嚇，即係整個台出嚟搭個雞棚出嚟，你俾我撚咁啊講啲咩咧？就係有個都唔係一個兩個啊。30歲都未有嘅一對情侶啦，應該係咁啊！嗰對夫婦啊，係咪夫婦我唔記得啦，定係情侶咁？總之，大致個 profile 就有兩條友咁就攞詞，咁就話咧我唔知佢之前做啲乜嘢啦，因為我冇睇嗰啲嘢㗎嘛。個 Brian 哥咧，咁就係阿拜仁哥喺香港就做過一啲網上課程咁樣啦。我唔知即係以佢即係咪香港人啲錢易賺定點，定係個內容真係有料啦。我唔知啦，因為我全家都好幸福喎。係啦，咁可以喺短時間內就一個月幾個月啊，就話賺到有大概 around 10萬蚊港幣。哇！我真係心諗我做 YouTube，即係難聽啲講，我做 YouTube 都做唔撚到，即係以在下嚇，即係一年都係大概 around 可能呢條數，即係即係我人工係 around 呢條數嘅情況下，即係我心諗你都揾到錢啦。即係如果呢個方法都，即係如果你係用呢個方法都覺得揾唔到錢定點樣，我就覺得有啲心理有啲唔平衡咯。咁佢哋就唔知點樣攞詞啦，因為佢係咪做緊呢個 online 嘅一個課程嘅同時，佢又出去出邊做嘢啦嚇，咁樣然後好啦，咁總之係話4個月前咧就攞詞，就話去日本。係啦，就日本嗰度咧就攞咗即係嗰啲叫做 working holiday 啊，咁我可能講少少 working holiday 嗰個資格先啦。其實咧，小弟咧就喺香港最動盪嘅時間咧，就放棄咗呢個資格。咁然後咧，我就留守咗喺香港啊。咁之後咧，咁呢個嘅working holiday 咧就只能夠喺30歲之前，我唔記得係劃之前定係之前啦嚇，咁就可以申請。咁你就可以去1年嗰邊咧就係 working and holiday。當然你都可以 holiday 嘅，係啦，你有錢你係可以純 holiday 都得嘅，即係你個原意就係 working and holiday 係啦咁樣嘅。理論上你就應該係拎住呢個資格咧，其實某程度上就去可能話即係揾啲七仔又好咩都好啦，你自己可以揾到啲，即係你有憑你嘅本事，你係揾到一啲工作嘅話，咁你就可以睇下會唔會係日本順便發展埋添啦。即係佢嘅原意就係貨俾你，即係可能係你難聽啲就文化滲透啦嚇。係啦，如果唔係就係叫文化輸出咁上下啦嚇，咁佢都係純粹可能吸納啲海外人士，睇下有興趣嘅你咪，即係始終你日本呢個地方咧，近年就個少子化問題啦，啲人唔結婚啦，唔生仔啦，跟住然後老化嗰方面又急劇上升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哋係好需要咧係一啲新血嘅，即係人哋嗰個諗法就係你過去嗰邊做嘢。去養住個國家嚇，咁但係咧就唔係俾你咧就過去就係純粹用任何方式去逃稅啊，諸如此類啊，即係人哋係想你有喺個國家上面有貢獻啦嚇，ending就係咁樣啦。日本個政策咧係叫你歸化日本，喺日本打工，唔係咧喺日本度講外國嘢。係㗎，其實係㗎。而家開始你見多咗啲喺日本用廣東話講緊日本嘢嘅 channel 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佢哋對於個日本嘅嗰個貢獻有幾多我真係唔知，但係佢哋已經歸咗，即係歸化咗，應該就冇乜呢件事啦嚇。即係佢 prefer 你啲海外嘅人。即係想入嚟嘅情況下，佢就係想即係喺呢個從中賺到錢啊嘛！即係個政府要喺度攞到錢，所以佢哋即係喺
嗰啲咩高級經營啊，嗰啲咩經營管理嗰啲簽證咧，全撚部都係要你唔知有個即係有個要求嘅。總之係唔知佢要收到幾多稅佢先為之合格啦。今日每年都 check 鳩住你嘅。你去到嗰邊，咁你又得兩種 solution 嘅啫，即係正常嚟計，即係你就一係就做嘢，一係就真係純玩，又或者好似你即係你有本錢嘅，用你嘅本錢去拍你嘅 YouTube 片啦。咁好啦，咁呢兩條友咧。就拎住我都記得幾撚有吉屎喎，即係總之攞住一筆10萬蚊嘅錢，跟住過到去就話唔夠，即係一開始唔夠錢定點樣啦。咁然後咧，你其實睇咗頭嗰幾分鐘，你已經嬲撚咗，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你尤其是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你係會嬲撚到癲。即係咧喺香港，你諗住做 YouTube 已經係好撚柒辛苦㗎啦嘛。嗱，聽啲講，我做完一條片，我捱更抵嘅，屌你可能分分鐘都即係呢排出顯示卡，我做撚到通宵，個 view 數都唔係特別好㗎，可能屌你乜鳩噏隻 mon 坑講20分鐘，屌你畫面都唔使配嘅，直接可能將你打機啲畫面放落去，跟住鳩噏20分鐘、30分鐘，屌你個 view 數嚇2-3萬咁樣，屌你咩？即係你明唔明個心酸位係咩？我明啊呢個樣嘢，即係如果啲嘢做開就明啊會。跟住之後好啦，即係咁仲要嗰啲人可能唔即係我就叫做真係全職 YouTuber 啦嚇，好聽啲叫嚇。即係雖然我都就做我都要做 part time 啦嚇，但係即係個位就係即係如果你諗住當 YouTube 係份正職，然後你係冇事前做咗嗰啲準備嘅話咧，即係借問聲你哪來嘅自信會覺得自己係可以成功到？即係你起碼大佬你話你要做 YouTube， 你話你試咗1年2年。都唔得咁樣，跟住後做住一份工嘅咁樣，你咁樣呻咧，我覺得都還好嘅。但係你喂，屌你咩黐線攞，即係你話你攞錢，然後你直接就飛緊過日本。喂，如果呢件事咧，你係嗰啲有錢，或者係你有即係本身你有做開 YouTube 咧，你係嗰啲即係平時都有少少流量啊，即係可能我當你1-2萬 views，跟住做呢啲咁撚癲嘅事咧，啲人係會覺得哇好撚癲呢條友啊，會 support 嘅。即係你起碼第一件事，你儲到個 fan base，你先做呢件事咧。係 OK 嘅，佢得6000點當正職，唉，咁咪就係呢啲咪就係過度自信咯，係嘛？即係你知唔知你自己衰咩？唔知啊，你就係對自己太有信心。即係我係好難理解到而家香港即係啲人做 YouTube 或者係即係冇話做 YouTube 啦，做任何嘢都好啦，係咪唔撚使諗個後果？即係點解呢件事上面即係可以？就反映到呢兩個人係喺一個咩狀態下，即係佢好似佢哋係見步行步咁樣咯。即係呢樣嘢咧，我其實都好撚憎嘅，即係難聽啲講。香港係有好撚多呢啲人嘅，我唔知點樣講。即係我可能出去做 event 啊嗰啲成咧，係啊，所有嘢咧佢哋係唔會諗嗰個結論咁樣啊成啊，即係唔會去預先。因為咧其實咧我個人咧，如果你話真係要我同啲日本人夾嘢，我覺得我係夾得嚟嘅，係。因為香港人做嘢真係有陣時好撚求鳩期嘅，即係佢哋唔會諗下個件事咧啊，係咪一定會好似跟住你嗰條 flow 咁去行噶嘛？而家你見咧早排嗰啲打桌球又係啦嚇，做 event 做活動柒撚到一碌咁樣嘅，佢哋唔會考慮到自己嗰個能力啦，同埋就係個預期咯。即係你話你試4個月。即係我覺得你連香港你都唔撚試咧，即係難聽啲講，即係你要試呢件事，我個做法啦嚇，即係我冇屌你咩齋屌，有啲人就係齋屌噶嘛，我哋不嬲呢啲屌你咩建設派嚟噶嘛，實打實做噶嘛嚇，好多嘢都，喂，你都想話真係做呢啲咁嘅 YouTube 嘢？你第一件事你唔打係試咗先嘅咩？哇！你大嗱有份，哇！即係你又話你做啲課程，即係你咪最多咪做慢啲咯。咁你一定有得有失㗎啦。呢時嚇，咁你冇可能話屌哇呢頭又要做埋你嗰啲咁嘅網上課程，一邊又做 YouTube，咁你一定係有啲取捨。雖然我都做唔到啦嚇，即係我成日話想點樣嚇。咁但係你呢啲，即係你既然你要踏出一個咁誇張嘅一步，咁你一定係要去諗㗎啦，係嘛？即係你唔係屌你乜攞錢，直接就屌你乜申請話過去黐鳩線嘅，你真係心諗我屌你乜我喺日本買棟樓都買2年啦，我都要喺度撚啊剩啊冇哇！屌你好似唔使諗嘅喎啲嘢，去就係㗎咯喎。喂，你起碼你都哇你話你想做 YouTube，你都試下啊喺香港又試下做下。再唔係嘅，屌你買張機票過去啊！即係你兩條友，我當你搭老母啦，老母一程都係可能1500蚊啊，即係來回啦講緊啊，俾盡你2000啦，好唔好？
啊，冇得同我講咩帶唔帶行李嗰啲嘢啦！屌你有心拍一個袋，屌你咩兩部電話乜撚都拍得到啦，係嘛？做網上課程好過咪咯！屌黐線自己，即係佢你話你又唔係揾唔到錢嘅喎，即係你話你揾唔到錢，我更加屌落去添啦！但係你又揾到錢，我又唔明點解你又唔撚做喎？跟住喺度黑啲觀眾攞錢，即係觀眾攞錢咧，唔係話唔俾你啊！即係而家呢，即係你自從即係好耐以前。即係你五公子黑個耳機俾人屌咧，叫五乞衣，跟住之後跟住 Bomba 嗰8蚊啊嚇，呢啲即係有經歷過好撚多次呢啲事啊，都可能佢哋唔知添啦嚇，即係我唔知係咪嗰個即係隔咗幾年就已經有代溝定點樣啦嚇。好啦，即係我當你去1個禮拜2個禮拜使費，可能真係會比香港。即係話俾你直接兜嘢去日本嗰邊貴嘅，但係問題你試緊咗先啊嘛，好多嘢都要試噶嘛。講開嗰對夫婦拍咗幾個月咧，都覺得佢哋啲日常片有啲悶。即係其實呢個位咧，你要做 YouTube 係好撚多嘢試㗎。其實即係你一來你要即係而家我上次我唔知啦，即係我上次條片我都已經講得好撚白㗎啦。喂，屌抄啦，屌真係抄啦！你見到邊個嗰啲風格啱自己拍得到嘅咪抄咯。而家唔怕抄嘅呢個世代，屌你 TikTok 嗰啲全撚部都興你，咪即係都係想你抄嘅，佢帶到個 trend 出嚟啊嘛，佢梗係想你抄㗎，抄得到你嗰個 trend 繼續炒熱佢，喂，即係已經嗰個道德枷鎖已經冇幾年前10幾年前咁撚苛刻嘅時候，喂做啦抄啦好唔好啊？可能咧佢網上課程成功咗心諗以為做 YouTube 好易成功，哇！屌你咩做佢嗰啲先係最撚易，我都有陣時都成日同阿 Tick 講，屌你不如你上網搞嗰啲咩傻鳩嗰啲溝女課程咧，教啲毒撚點樣溝女啊嘛！即係咧咁佢好啦，咁樣講落去就係佢就話我哋即係違背咗個初衷，就係話我哋唔想喺嗰邊做嘢。喂，其實喂屌你馬死落地行啊師兄！你既然你都話你啲錢唔撚夠，你竟然係向啲觀眾乞。喂，黑都唔緊要啦，你好似情緒勒索嗰下先死啊嘛！即係同埋就係你只係開咗個僅4個月嘅 channel 喎，你話你開咗4年咧，我都覺得有啲觀眾話：哎呀，睇咗你4年啊，加油啊！我覺得一定有啲咁嘅觀眾一定會肯幫下手嘅。但係你一開，喂，你4個月喎，即係我唔知係咪真係完全4個月定點啦？即係如果我覺得你做一個 YouTube 連1年都捱唔到，就嗌救命咧。你不如執柒咗佢啦，你翻去打工啦，你學啲連登仔或者你正經揾份工啦，屌你老母！即係你諗下即係你依家呢個年代就話有啲咩 sponsorship 啊，成嗰啲嘢。喂，以前啱啱 YouTube 啱做嗰陣時，屌你 sponsor 咩啥？屌你咩講多兩句都俾啲觀眾屌喺度撻皮啦！即係五公子，哪怕嗰陣時做啲片有質素，都俾人屌到撻皮啊！3嚿水為個3嚿水嘅耳機啊！係啊，嗰個 TT 耳機我可以送俾佢嘅嗰陣時，為3嚿水俾千夫所指啊！依家你同我講話咩？屌你買器材買咪冇啦，係嘛？你話你學生嘅，即係五公子嗰啲中學未畢業或者啱啱中學就嚟畢業，我都有你啦。你中學生嗰啲你冇呢個經濟能力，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即係而家呢個年代有啲僆仔，即係你話你見到我見到佢，哇！你做啲片都過萬一條嘅。我一定即係我唔會反對佢係去用呢種方法去 sponsorship 定點樣？喂，大佬你30歲都嚟啦，有手有腳黐撚線，真係唔係咁樣啊嘛？大佬真係谷鳩，我諗真係好多你連嗰啲咩馬田啊、卡爾都啲忍唔撚住喺下邊留言咧，真係谷撚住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當其他啲 YouTuber 死嘅，即係佢做到得今時今日咁有，即係唔好話地位先啦，起碼有人睇，你估易啊？捱翻嚟嘅師兄，哇！屌你咩4個月？喂你即係你唔係咁撚樣同我哋講嘢係嘛，師兄嚇？哇！網絡乞衣啊嘛，而家有啲即係有個咁嘅 terms 啊嘛，網絡乞衣，即係佢哋絕對係啦。即係我衰啲講句，喂，難聽啲講憑咩先？其實即係佢有冇參考過一啲咩 solution 去研究下自己條片啊？即係嗰個 view 數好唔好啊？嗰啲即係當然我哋自己都要檢討自己啦。我覺得每一個人都要，即係做 YouTube 都要嘅。即係我呢一刻，我呢無時無刻都要做呢樣嘢。我覺得即係你嗰啲片唔多人睇，咁你要諗咯。咁啊，其實老老實實旅行片或者嗰啲 vlog 片咧，已經叫做即係出圈啲㗎啦。個 mask 真係好 mask 嘅上面件嘢。
即係我哋啲 hardware 嘢就唔夠 mask，所以即係我都算啦，即係興趣嘢咁咪算啦咁樣。你又唔想上網 search 有冇啲咩優質嘢啊，成嗰啲，跟住下下講到呢啲嘢好撚貴咁樣咯，即係又唔知即係我覺得呢啲係情緒勒索咯。即係你而家 iPhone 拍唔到片咩？你話個 cam 爛咗嘅，哎呀我今日跌爛咗個 cam， 我覺得咧都有人會肯俾錢嘅，即係會哎呀見你咁慘，資助100咁樣，起碼你都屌你有啲付出，我先俾得心甘情願啦。喂，即係有好多人都係覺得嗰個諗法，我唔知係咪咩啦，即係要裝備撚咁樣。你有錢你可以做裝備撚嘅，我覺得。你冇錢咧就係要憑你嘅資源去做到件事最好㗎啦。你又講到自己又冇錢，仲要話攞嚟買器材。你不如你搞掂咗食嗰邊先啦。而家你拍攞部 iPhone 拍，我其實你嗰條出嚟話告急嗰條片，我覺得個畫面個質素都 OK 㗎。真係有需要咩？真係有需要買嗰啲咩任何嘢咩？我覺得唔需要喎。Take 都講㗎，而家啲器材好撚咗幾多，大 J 都咁樣講㗎。喂，以前10幾年前，屌你老母買部濕鳩相機拍出嚟啲嘢蒙嘅，跟住啲嗰陣時單反啊嗰啲無反嗰啲仲未咁成熟㗎嘛。影出嚟啲係爛嘅，好啦，你真係覺得依家你求其攞部 iPhone，除咗你真係去啲好撚黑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你可以克服嘅嘢嚟噶嘛，即係你諗下，即係嗰個位就係你，如果你真係有心做，你梗係開源節流，你都做到件事出嚟先啦。即係你做到件事好，自然有人識欣賞嘅，我覺得永遠都係咁樣嘅。即係你冇可能係又未摸到條路，跟住然後即係難聽啲講，我真係貨，我當我真係支持你，我貨翻半年，跟住冚家產同我半年後唔撚做，我唔係唔信有啲咁嘅情況出現㗎，真心嚇，真心有呢啲咁嘅情況㗎。其實講緊邊個CK 有啲大鑊，其實佢啲片咧，我覺得如果你係真係4個月到嘅話，有1007，有差唔多過萬 views 咧。我覺得而家喺依家香港呢個環境係其實係勁嘅喎，即係嗰個維持唔到呢件事，你要自己承擔翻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作為一個即係你要嘗試一個新嘅圈，你跳出咗你個舒適圈嘅時候，咁你就要諗㗎啦。咁但係你話我覺得即係以一個新開冇耐嘅 channel，即係我覺得嗱，即係呢個認真講，你就咁睇 views，我唔知係啲人突然之間崩大啲片係點啦。但係如果你就咁睇宏觀，喂，你做咗4個月都 around 啲片都差唔多近有，即係有而家開始新嗰啲就再好啲啦，7000零，喂，算係咁啦。咁但係問題係，即係你未攞到個方向嘅時候，你第一下就真係攞嚟做全職，係咪你自己都要承擔翻嗰個問題咧？即係呢個嘢係你哋自己試噶嘛？即係你試，點解我要俾錢咧？有一種點講咧？有一種會肯幫嘅，真係你有啲突然之間有啲經濟上嘅問題，即係唔係話我當即係撲街啲講話突然間跌傷咗，做唔到片，可能話即係咁樣咧，即係都或者有啲人會肯幫下手嘅，覺得真係人間有愛。但係你有手有腳，跟住你又唔係拍唔到片，咁 so far 啲片又未至於話去到冇咩人睇咁樣啦。即係你4個月，喂做你捱到起碼捱到1年，你先，即係其實呢個係好荒謬。你去申請 working holiday。你要去即係佢日本嗰邊批你去1年，其實你 prefer 應該係你要有1年嘅資金準備，你過去做噶嘛。即係你去玩都好啦，你過去做嘢都好啦。即係我 around 我大概即係當佢個例子啦，我有10萬，咁你平均1個月你自己有數得計啊。你點樣減啫？你租屋都未必，你睇得即係我當你租間爛屋，我諗都起碼3-4千蚊港幣啦。我當你10萬蚊除12個月，即係1個月8300幾，即係你得翻4000幾 yen，即係唔係話拍，即係你話4000幾 yen 一個人住都得嘅4000 yen，真係你乜撚都冇，你冇娛樂咯，你每日咁撚戇鳩，即係攞住10萬蚊，你覺得真係可以喺嗰邊生存到？即係靠咩？靠運氣，靠彩數。即係你一定有啲嘢支撐住，你一係就過去打工，一係就做翻你之前嗰樣嘢，即係做翻你啲網上課程，咁撚樣去維持自己個生命㗎嘛，唔係生計嘅生命嘅。喺公園紮營咯，咁紮到都實得㗎。哇，佢咁拍仲勁添，你話喂嗰個勁嘅位咧係一定有人睇嘅，呢啲咁嘅撲街嘢一定有人睇嘅，搞鳩你嘅都大把，我都幾肯定嘅。
即係以香港人呢個，即係唔好話香港人啦，即係分分鐘日本人都過嚟搞鳩你，即係俾人上晒報紙話咩香港人留咩 working holiday，跟住唔知咩露宿街頭，跟住然後咧就搭帳房，跟住我當啦，如果真係再癲啲就係咩咧？嗰兩即拍即做 YouTuber 嗰兩個咧玩啲咩咧？就係咩如一千 yen 如何喺日本生活一個月，跟住之後咧就話自己喺邊度露宿啊，跟住之後點啊，即係呢啲我覺得應該可能仲爆，提都幫佢諗埋點睇。我有啲 friend 之前可能去日本，即係可能係 working holiday 咁樣計咧，即係佢都係會有一筆儲蓄，然後就擺過去嗰邊，就攞嚟日常用啦。咁然後咧。佢都大概要估到自己，要打啲咩工或者打份咩工，有幾多錢先可以維持到自己嗰個生活費嘅嚇。咁然後可能打到咁上下啦，即係所謂儲夠錢，跟住然後咧，其餘嘅時間咧就攞去使咗佢。喂，咁都正路啊，大佬！我當即係你呢啲壇嘢最俾人屌得金嘅就係你又唔想做嘢，即係你又唔想付出，即係你話。如果我哋即係經營困難啊，咁我哋最終咧可能即係而家我哋嘅手頭上嘅錢咧就已經所剩無幾啦，咁我哋咧就可能咧之後要出去打工噶啦，咁可能咧個 channel 咧 update 就會慢啲咁樣嚇，但係咧都唔會咧因為佢哋都攞住一個咩夢想啊、追夢啊呢啲咁樣嘅 terms 咧，即係叫情緒勒索啦嚇。我點樣講呢件事咧？你情緒勒索唔係話唔得嘅。係啦，但係你要攞，即係你一用呢一招嘅話咧，你就要寫到個 story 好撚靚，係啦，啲人先 buy 嘅。咁嘅狀態，即係你都要屈服噶嘛。咁你講到好慘啊，即係唔好話好慘先啦，即係起碼，我哋都即係預期同我哋預期喺日本嗰個嘅生活咧就有啲出入啦，即係你就揾啲理由啦咁樣。跟住之後咁我哋就迫於無奈出去打工啦咁樣，然後你就再延伸下就即係我都想繼續同大家即係拍多啲日本嘅開心嘢俾大家啊咁樣，即係你都嗱呢啲位要正能量少少嘅嚇，即係唔好似有啲咩負能量撚咁樣，你正能量啲嚇咁樣講多兩句咁啊，即係咧好有黑嘅嚇，咁啊而家又開咗咧嗰個咩道呢嚇 Patreon 呢日咧就如果想支持我嘅就喺下邊就Super Fans 咁樣啦嚇，咁樣心聲啦啫，喂咁樣做落去，即係起碼舒服嘅，我覺得件事會相對地舒服嘅。而唔係屌你一開頭已經講屌你媽我要躺平。咁如果你話你會違背咗自己唔做嘢嗰樣嘢，咁你咪屌你咪冚球產咯，咪算咯，搞咁多飛機嚟做咩啫？咁你冇得出嚟呻啦，你要即係如果你話你搞唔掂，真係要用其他方法嘅時候，我覺得啲人係會幫你手嘅。同埋咧，老實實喺京都呢啲地方咧，佢嗰個生活指數，我覺得應該係比東京點都平啲㗎啦，真心。即係你話你東京咧4個月，你話你估大咗要出去揾嘢做咧，我覺得係咯，扮可憐話要出去揾嘢做，即係多謝大家支持啊！跟住之後可能之後嚟緊出啲片會少啲啊，但係我都會盡力做㗎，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喂，行嘢都照講啊，係咪？即係而家啲人係唔撚識講行嘢。講真，有人做1年都冇6000真啊！其實佢哋即係我喺正面去諗，其實佢哋係勁㗎啦，真心。真心勁嘅，即係如果以做 YouTube，即係大家都係同行啦，即係你有4個月，同埋你係喺一個叫做啱啱白紙嘅空檔期去做呢件事咧，你係好多嘗試嘅位嘅，即係如果你覺得呢啲唔得嘅，我又倒翻轉諗，即係窮有窮嘅玩法啫，咁我當我哋主 sell 就係屌你咩超，即係你自己有10萬啫嘛，你都係即係其實你都我唔知佢一開頭有冇講過啦嚇。咁如果你話真係我開頭講咗10萬，仲要住嘅地方我唔知幾多錢啦嚇，即係而家都估唔到，真係睇佢啲片都估唔到佢嗰個要幾多錢。即係如果你話用一個日本窮生活咁樣嘅方式去做我哋一日咧就淨用幾多錢，我覺得你拍1-2條呢啲片你都包上去。外國人必買菜聖地，100蚊可以吃飽一個星期，屌唔撚夠，你要再斬到屌你咩一餐一日3餐當啦600 yen 搞掂，巴拉巴拉，即係可能唔好600 yen，可能用咩港幣幾多錢就搞，即係又係衰經驗咯，只可以講。
即係呢啲，我覺得佢做嗰啲畫面都即係嗰啲 cover 都叫有啲似樣㗎啦，真心有少少似樣嘅。咁當然都未去到最高級嗰啲啦。但係你話去攞題嗰度咧，佢尤其是有兩個人，其實佢哋要諗題，其實易好撚多啫。我只可以咁樣講，嘢講晒啦，拎多你嘅事啊，好過講話咩話要食啲冷凍嘢，咩買芽菜嗰啲，唔知係咪芽菜定豆苗？買豆苗，你啲豆苗可以唔知翻食3到4次㗎嘛？如何靠商務超市生活1個月？嗱，呢啲係點啦？我覺得呢啲題都有少少貼㗎啦。咁啊，即係呢單嘢就即係激嬲咗好多人啦。我相信好多做 YouTube， 即係可能有啲即係做咗成年都未必有6000訂閱嗰啲人更加之嬲添啦。憑咩啊？啊！你兩條咁嘅磨碌憑咩啊？嗱，唔係我講啊，即係我代入嗰啲可能做咗成年，即係都冇6000嗰啲。代佢哋咁樣去諗嘅啫嚇，不代表本人立場。所以呢壇嘢咧，即係只可以歸納3點咯。一就係過度自信咯，即係冇預期過 YouTube 發展啊，自己嘅一啲即係嗰啲預算點樣用啊。之後又冇，第二就係冇，其實都差唔多嘅嘢嚟嘅，我覺得係冇鋪後路咯，冇諗個 plan A、plan B、plan C 咯。直接一嘢屌落去咯，呢個我覺得係即係香港好多人都話咧，你試咗先啦，你做咗先啊嘛，係，但係咧呢啲人咧係冇講到咧個前設嘅，就係喺你冇壓力嘅情況下咯。跟住第三就係佢哋嗰個態度咯，我覺得係，即係你做得呢件事出嚟，你都起碼你諗過你，即係你話留日計劃，但係其實成份嘢你都冇計劃。即係佢自己啲觀眾咧留言就話已經點樣之前點樣講過啊成啊咁樣，即係有啲建議。當然嚇都係嗰個問題，即係你唔係拍嗰個咧，有陣時你就會覺得你講就係咁啫，但係實際做唔係。我都明嘅。咁但係有啲嘢咧，即係除非你覺得你係生存到啦，你而家問題你生存唔到嘛？即係你好似我嘅，我可以屌鳩你嘅，即係因為我都仲覺得自己可以有本錢生存到啊嘛，或者我大不了真係唔撚柒做啊嘛。即係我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咁咪可以咩人要惡過車咯，咪可以惡過你咯。但係問題就係你本身你而家個狀態你唔撚掂啊嘛，你而家要求助啊嘛，咁你就要寫你份計劃書寫得靚仔㗎啦。所以我覺得即係主要歸納就係呢3個點啦，即係一句總括就係過度自信咯。即係都好耐冇試過有啲即係 YouTube 上邊即係一個咁嘅素人可以掀起咁大嘅漣漪啦嚇！即係連啲大粒到100萬訂閱都過去你度留言嘅，即係小弟都暫時未有啦。起碼大 J 哥、小波子啊、阿馬田哥唔會喺我度留言啦嚇！你都犀利㗎啦，你都成為咗焦點㗎啦嚇！即係啲叫咩啊？黑紅都係紅啊嘛係咪？好似叫，唉，就係咁啦嚇。